中意食士多。咁你平時咧即係除咗雪糕之外，其他嘢有士多啤梨，你係咪特別都係容易揀士多啤梨嘅咧？係㗎係㗎，我朝早會整一個 smoothie 啊，榨汁啊，都食飲啲士多啤梨。哇！好想飲啊！係啊，好飲多。好嘅好多㗎。好啦，嗱 last 一題啦，究竟咧今日阿 Fred 喺邊個商場嗰度搞簽唱會咧？好啦，最後一題啦，阿 Fred 去揀一個 fans 啦，我哋3、2、1齊謝做，阿 Fred 就會揀你㗎啦，3、2、1。嗰邊有個男士好㗎，好出嚟啊！係咪 Angel 喺度啊？就係結婚啊 ！Angel 邊度 ？Angel 天使 Angel 好，請答啦。係邊個商場啊？數碼商場嘅好。咁啊，嗱，你哋出緊嚟同時咧，咁我哋就話俾大家聽，你哋可以獲得啲咩禮物啦，就可以咧同阿 Fred 一齊，一人一張單獨照。哇！好好福利咧，今次。係啊，嗌靚仔有回報㗎，嗌多啲啦，平時知唔知啊？咁我哋逐個上嚟快啦嚇，咁我哋請同事咧就攞呢個正影之後嘅相機咧就上嚟咧就幫你影咗相啦，咁阿 Fred 企喺度就得㗎啦。好，麻煩你第一個，好，有請同事。好，同事麻煩。係啦 ，fans 一上嚟好多情深説話要講啊。好，咁啊，你哋等一陣啦嚇。咁啊，其實佢哋一路影嘅時候咧，當然啦，我哋都可以講下咧呢個數碼港商場嚟緊咧有啲咩嘢特別嘅活動喎。係冇錯，嚟緊啊！數碼港商場喺今年嘅聖誕，即係12月嘅24號，去到2015年嘅1月1號咧，咁就會有呢一個 Viva 充氣嘉年華，可以話咧由呢個戶內玩到戶外啊，狂歡9日嘅冬日嘉年華嚟嘅。嗱，等翻啲相啊，你喺呢度係啦。係啦 ，fans 唔好走得咁快喎，因為即影就係即有，就會俾你㗎啦嚇。係。哇！你有靚仔實有回報㗎。我係咁現實㗎啦。啊！好，喺下等啊 ，thank you， 多謝。聽日好 ，thank you。好啦，有啲咩留翻喺社交網絡度講啦。係啦。其實阿 Fred 咧，即係嚟緊都有好多活動嘅，只要咧就睇翻咧佢嘅官網公佈就係啦。係，冇錯冇錯。或者平時睇下啲廣告咧都可以見到佢啦。好多廣告都有佢㗎。佢淨係人氣王啊！係啊，頭先咧即係阿攝你就講話咧，12月24號至到咧1月1號期間咧，數碼港商場呢度都有呢個 Viva 歷險探索兵團喎。冇錯冇錯，咁頭先咧我哋就送咗一個熊貓嘅吹氣公仔啦，就俾阿 Fred 啦。因為嚟緊熊貓咧就係會係呢個 Viva 充氣嘉年華其中一個主題嚟嘅。咁頭先阿攝都有講啦，就係首次引入以熊貓同埋竹林為主題，有成30隻咁嘅巨型熊貓充氣滑梯，同埋呢一個咧小熊貓嘅呢個彈床區嘅。哇，好犀利啊！仲有一個咧就係變色龍世界喎，嗰度咧亦都有咧，哇成3層樓高，好大好大啦，亦都可以咧，即係大家由呢個變色龍嗰度咧瀡落嚟。啊，唔知變色龍邊度瀡落嚟咧？個口，我個口度瀡落尾度啦，可能係。係啦，30隻巨大變色龍喺入邊啦，喺條脷度瀡落嚟啦。係啊，離心力好強嘅喎，真係好好玩㗎。機動遊戲咁啊。係啊。咁係好適合咧一家大細啦，即係爸爸媽媽帶埋小朋友咧嚟呢度，大家一齊彈下彈下啦。係啊，仲有咧就係有20多款嘅充氣遊戲啦，同埋攤位遊戲啦，仲有表演節目咧，都喺呢個嘉年華嗰度咧就可以俾大家玩到㗎。係，咁啊大家記住留意12月24號同埋呢一個2015年嘅1月1號啦。期間就可以嚟呢度玩啦。好啦，好犀利啊！我啲朋友可以一齊影相啊！咁好啦，咁啊既然呢個時候，不如唱多首歌咧，即係俾我哋聽，好唔好啊？你哋想聽邊首歌啊？大聲啲！熊貓喎，可唔可以咧？好，將個時間交俾 Fred。Thank you。有看吧，好跟住。大家有冇睇啊？尋晚？希望大家多啲支持，thank you。大家識唱啦嗬 ，very good。情人落葉為何盡興都別離，仍然仍舊就如熊貓般等你，情話語仍然堅守背地，全為你。
歸來不可放棄。紅貓專一至死，你如何想你，從不專管合理，但未能見到你，太過簡單，如何玩怎做遊戲，偏等不到誰人救起。紅貓只等轉起，既無能驚喜，誰可以認真地圓容那這絕種的凄美？無論寄居在何地，叢林的土地，仍然芳香得懷念你。好，多謝你哋今日。沒有數日期，無論3月10年，紅貓都等你。靜下雨，仍然堅守故地。如果你係一天歸來，你可勾起。紅貓專一至死，問你如何想你，從不專管合理，但未能見到你，太過簡單，如何？土地仍然芳香得懷念你。傻傻的只會。Thank you，多謝大家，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好開心啊！好啦，阿 Fred 仲有咩説話可以想同啲 fans 講下咧？我知上個月演唱會大家都好攰，好多謝大家。係玩到好攰啊！一路嚟支持，大家都辛苦。我會繼續努力，我唔會令大家失望嘅。嚟緊呢一年，我會更加努力，希望會唱多啲好歌俾大家。Thank you。好啊 ，Thank you。嚟到數碼港商場支持你哋嘅偶像阿 Fred 呢一個嘅簽名會嘅。係，咁好啦，咁阿 Fred 咧陣間就會做媒體嘅訪問先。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安排大家咧有呢個簽名證嘅朋友咧，就係逐一入嚟咧，就係俾阿 Fred 咧就喺呢個嘅新嘅專輯上面簽名嘅。冇錯。係，咁啊，好啊 ，Thank you 阿 Fred。唔該晒 Fred。咁可以有啲由我哋做安排記者咧就做訪問啦，好冇 ？Thank you。好，喺呢個位置。咁我啲朋友們咧，我知你哋都有呢一個嘅簽名證嘅，咁你。